嚇？去啲期玩邊嘅玩具啊？聽唔到？我話去啲期玩咩玩具？邊樣都仲玩緊嘅，冇話特別邊樣放手㗎。成日都晒你冷咁啊！係啦，但係依然係唱聽歌係 the favorite 啦。做個西瓜下。係啊，聽歌同跳舞係 favorite。我嗰日又睇到一份玩具喎，跟住我有一睇，哇！又要咁大個先玩得啦，又要等一等。你要等下先啦，而家太多啦。唔係好多啫嘛，好似嗰次買咗好多噶啦，對佢嚟講。幾份啊？哦，係咪 total 13樣嘢定12樣嘢？咁我冇數啊，總之好多啦。一個係 OK 嘅，跟住仲有咧啲沖涼嘅，係咯。嗰個泡泡你話中意？沖涼嗰啲我都未玩晒啊！你話嗰個泡泡咧未用啊？未啊，未捨得用啊！嗰個都貴嘢嚟㗎嗰個。梗係啦，嗰個日本製嘅，即係日本嘢嚟嘅，真係。係啊，咁你話想試咪買俾你咯。係啊，嗰個可以吹泡泡出嚟㗎嘛，但係嗰啲係因為咧嗰啲小朋友唔可以醃到眼啊，所以一定要買翻小朋友啊，驚佢入眼啊嘛，同埋驚擺落口啊。小朋友嘅咩？係啊。嚇！你唔早講。所以就係點解貴就係貴在佢個 formula，唔驚小朋友食落口，同埋就擺落眼度啊。哦，即係我買啱啊，嚇死我！係啊，買啱啊。